你啱先話有男朋友噶噃？兄弟啊嘛，有咩所謂咯？係咪？唔係啊，你有冇男朋友啊？有啊，你男朋友知唔知呢啲嘢㗎？知道啊，知道你幫佢買底褲。就喺個手機上撳下。唔係，我話你男朋友知唔知道你幫佢買底褲？咁佢肯定係唔知道你哋之間嘅對話嘅，你最好就叫埋你男朋友上嚟，我想問一下佢。冇錯。我想問一問啊，佢個閨蜜有個大碼啫，兩個家定一個家㗎。呢個唔係重點，我而家問你，你男朋友知唔知道你幫佢買底褲？知道。知道？咁拉你男朋友上嚟。冇可能嘅，姐姐。唔好拉你女朋友，你個閨蜜個女朋友，唔好拉你男朋友上嚟。仲有呢個姐姐啊，後邊仲有冇其他嘅事情發生啊？你一次性講晒佢啦，唔好等佢彈下又一嚿喎。冇其他嘅事情發生啦。就係我跌親一次我男閨蜜送我去醫院嗰次，同埋再複述啦，同佢買再唔好再複述啦。你淨係叫你男朋友上嚟，我問下你男朋友可唔可以接受？唔需要啦。做咩唔需要啫？你話佢女朋友唔接手嘛？我睇下你男朋友接唔接手。我就係想小燕姐姐幫我打個電話約一下啫。如果佢接受嘅，即係你男朋友都接受啦，係咪啊？我想我同我男閨蜜解釋清楚，點解要連佢啊？你係咪好在乎你個男閨蜜拉黑你啊？係啊。有病嘅。有咩病啊？我哋差唔多成10年個兄弟情噶啦，你個女朋友先得幾個月，就咁樣叫我哋個感情就咁樣噶啦。你覺得你哋個感情好重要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會唔會同佢過世啊？但係佢女朋友同佢過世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女朋友咧會同佢屌西仔，你會唔會同佢屌西仔啊？我哋個感情係好好噶嘛，我哋一世你感情好，可唔可以好到最憎嘅人係拉黑我噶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同佢？誒，你幾窩火啊你？其實你中意嘅係中意呢個男仔，唔係中意你男朋友或者唔中意其他，你中意呢個男仔。你中唔中意呢個男仔？你就係中意呢個男仔。狐狸嘅尾巴已經突咗出嚟。我冇拉黑過人啊，我又冇中意我呢個男閨蜜。我而家問你一句，你係咪中意個男仔？冇啊，唔承認咋？我都有男朋友噶，我點會中意我啲兄弟咧？係嘛？你唔中意呢個兄弟嘅，點解佢對你男朋友對呢個男仔咧仲親密過對你男朋友咧？點解你咁在乎佢拉黑你咧？係啊，因為佢係我閨蜜啊嘛，咁我哋玩得嚟啊嘛，係咪？10幾年個感情噶啦。你聽我講，我同阿梁仔夠好啦啩？咁你信唔信啊？嗱，如果佢拉黑咗我咧，我絕對唔會加翻佢。咁我咁耐個感情，我覺得我哋已經係親人咁樣噶咯。我夠拉佢親人啊！你唔見我同佢買條底褲？呢個姐姐，你同靚仔係由細玩到大嘅咩？我唔係同佢由細玩到大，我識咗佢好多年噶啦。好多年都冇我哋耐啦。你覺得你親過我，我親過佢啦啩？我成日同佢出差，你哋有冇咁樣啊？我哋差唔多都係由細玩到大嗰隻嚟噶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阿梁仔都有老婆啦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但我從來都冇話要同人哋買條底褲嘅，你知啊大佬？咁你都冇攬住靚仔啊？係咪？即係你攬住你閨蜜啦，係嘛？冇啊，我攬佢把撚啊！我都話狐狸嘅尾巴已經突咗出嚟咯。你講真話，你唔講真話，你連上嚟有咩意義啊？我哋一齊玩，一齊傾，一齊搭膊頭，好正常啫，係嘛？我哋搭膊頭咧係正常嘅，有時搭下膊頭，但係你當住人哋嘅女朋友面，人哋嘅女朋友都唔中意。依家就係爭寵，佢想人哋當佢都係一個重心，佢唔抵得個男仔，佢個兄弟對佢女朋友上心，佢又想去爭嗰個寵。呷醋啊，冇用嘅，倒數第一咪。Hello，係你又講啦，好後生嘅呢個女仔，聽到佢把聲。如果你哋咁親密嘅話，直接大家都分手，你哋兩個喺埋一齊算啦。係咯。但係佢大共第一齊對唔住其他人啫，你哋兩個喺埋一齊算啦。大家咁親密咯。有咩呷醋啊？我有男朋友噶嘛。你唔呷醋，到時姐姐你有冇同靚仔個感情有咁好啊？好似兄妹咁樣啊？你覺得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，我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，你唔好出聲字，我想問下直播間人，我同阿梁仔嘅感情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啊！我哋係兄弟嚟嘅，點乜可能會係喺一齊咧？咁做乜買底褲？靚妹，你唔好話兩個係兄弟啦，你哋兩個可能你哋都冇咁個比嘅，冇比較咧就唔知邊個隻邊隻好，你兩隻都比較下啫嘛。咁我想問下你，我對阿梁仔好唔好啊？快啲出聲。
好啊。你覺得我對阿梁仔好唔好啊？唔好啫，好啊。同你哋呢啲性質唔一樣啊嘛。思遠姐姐，我哋啲細路仔10幾歲嗰啲啊，兩夫妻嗰啲都係活成好似兄弟咁好嘅，但係我哋係有成日攞靚仔嚟，知道佢嘅兄弟係咪啊？你俾啫，唔係我俾啊。係咪好好咧？其實我對佢好好嘅，其實你同梁仔嗰種又唔係都唔一樣。我對佢好好噶啦，梁仔你快走過嚟，我問你我對你好唔好？嗰啲閪佬話我對你唔好。梁仔肯定係唔好噶啦。好啊！我有時見到你都鬧佢。我幾時鬧過佢啊？你同你嘅兄弟咁好，你未鬧過你兄弟啊？閨蜜都會鬧下啦，都會對下啦，唔通你同你兄弟未對過？我好少鬧人嘅，我呢個人。冇。如果你話你同你嘅兄弟感情咁好，你講嘢都係小心翼翼嘅話，根本上就唔係兄弟，正常嘅玩得嚟嘅，無論男好女好都係好粗口噶啦。我係呼喝佢，我唔係鬧佢。佢呢個閨蜜咧，同佢男朋友咧，佢兩個喺度比較嘅啦，睇下邊個啱佢嘅啫。點解佢話連佢男朋友上嚟啊？佢即係你連佢男朋友上嚟，連佢女朋友上嚟啊？連咗女朋友上嚟，跟住連佢男朋友上嚟。喺度晒命咯，跟住又話喺度晒命咯。晒命啫，佢就叫做挑撥離間，你挑到個女仔走人。我同你嘅感情好唔好？係好。佢依家想連個女仔上嚟解釋，就係講呢啲事情俾個女仔聽，等個女仔自己心入邊舒服咗。靚仔係咪喺度先？分開分手。好唔好咩？人哋一嘈咗交啊，冇得一齊嘅話，咁咪呢啲咪唔好咯。咁我同我啲閨蜜都係咁樣噶，咁佢哋都我成日都係呼喝佢哋噶。係呼喝，咁其他嗰啲閨蜜，你有冇幫佢哋買底褲㗎？你有冇幫你買個底褲啊？妹妹，我有冇借過100蚊俾你啊？你有幾多個男閨蜜啊？3、4個啊。咁你有冇幫佢哋3、4個買底褲啊？佢哋需要嘅話，我都可以幫佢哋買噶嘛。咁你冇用啊，姐姐。佢講有男朋友，只不過係攞嚟做擋箭牌㗎咋，佢根本上就冇男朋友。你點知道我冇男朋友啊？咁你點解唔認你男朋友？我點解要令佢上嚟啊？咩？你話咩啊？我依家又咪同我男朋友嘅事情係咪？你男朋友咪就係你男閨蜜咯？正啊！點解係我男閨蜜？我都話啦，我哋係相當於係從細玩到大嗰隻噶啦。如果係我真係中意我呢個男閨蜜嘅話，我就咪同佢係一齊咯。點解要到依家我先咁好人啦？再咩嘢咯？你咁好人騎路揾馬咯！你咁好人啦，你不如同啲男閨蜜同埋男閨蜜啲女朋友買埋個文胸啦。佢喺度騎路揾馬，隻隻都吊住，睇下吊到邊一個最滿意嘅。可能哪怕有都好啦，依家嘅所謂嘅男朋友根本上就唔係佢認為理想中嘅，但係呢個男閨蜜佢認為還可以，咪幾邊吊咯，吊到最後睇下邊個最優秀，咪要邊個咯。唔該語你都，一係你哋唔信我，令我男朋友上嚟咯。男閨蜜上嚟，一係咧係咪啊？你就咪講啦，講廢話。係咪連女男朋友上嚟啊？佢話我叫佢連佢男朋友上嚟，一係就連佢男閨蜜上嚟，得佢一個人講，攞咩嚟對證啊？佢死雞死雞撐飯蓋，冇用噶，姐姐你講真嘅，真係冇用噶。我可以啊。邊個喺度咳啊？可以連邊個啊？你意思？做咩三家姐？你講下。我咧都有一個咧，由細識到大，因為住喺隔離屋嘅啫。我都50幾就嚟60歲啦，係識到而家嘅男閨蜜，到而家一齊去行山，一齊去游水。但係我哋係從來唔做呢啲嘢嘅。冇錯啦，三家姐我都有嚇，我哋係好正常正經嗰種玩，我哋係唔會兩個單獨出街。阿天華佢有老婆嘅，我點解要同阿天華買底褲咧？小袁姐姐，你聽日開唔開播啊？我聽日連佢上嚟咯，買條底褲即係好正常噶，係嘛？你連邊個上嚟？一啲都唔正常。連我男朋友咯。哦，咁你連你男朋友上嚟啊？你而家我話俾你知，你到時候你搞大呢件事咧，你連男朋友都冇。你而家話連你男朋友上嚟啊？咁你哋話一直話我中意我男閨蜜，咁你就係中意呢個男閨蜜，你要麼咧你就咁樣。因為佢男閨蜜唔中意佢。你講阿妹，倒數第一咪。佢都有病嘅，同人哋嘅男朋友買底褲，佢冇同人哋嘅男朋友去瞓。如果可以嘅，你應該上啊，但係個男仔唔知會唔會同佢。應該要好有距離感噶喎。我哋分得好清喎。我幾十年嗰個男朋友嚇，我老公都識得嘅。我老公都覺得我哋好健康嗰種嘅。你咁樣啦，如果你願意嘅，你不如即刻，你聽日咧，你叫埋我聽日要搭飛機翻去啊。你後日咧，你連上嚟，你叫埋你嘅男朋友，叫埋你嘅男閨蜜，叫埋男閨蜜嘅女朋友一齊上嚟，叫埋佢男朋友。小袁姐姐，我以前都係咁樣買嘅啫，我個思想係非常健康嘅思想嚟㗎，你哋冇講啊，姐姐，你講，小袁姐姐，你講咗啊。小袁姐姐，我講一下。
我只係我個性格係大大咧咧嗰種，好似個男仔個性格啫嘛。你一定要連你嘅爛閨蜜上嚟。首先問清楚你嘅爛閨蜜係中意佢個女朋友定係中意你，一次性搞清楚。你好阿妹，你講埋阿妹，你係咪特登姐姐我講激人哋女朋友啊？你講啊。嗱，佢就係想激佢女朋友。我閨蜜個老公啊，問我借錢啊，係咪後日啊？你話是星期六唔係休息個咩？小圓姐姐講翻啊，我先敢借俾佢啊。哦，你閨蜜個老公問你借錢，你都要同你閨蜜講翻。係啊，叫我閨蜜唔好講啊！我話你老公啊，遇到咩困難問我借錢啊，我都要問過我閨蜜啊，借唔借俾佢老公添啊？咁佢借唔借啊？你個閨蜜叫你借唔借啊？叫我借啊！但我一定要講佢知啊！我同你講，阿妹啊，如果我閨蜜咧問我閨蜜個老公問我借錢咧，我係唔會借俾佢嘅。我唔借啊！我要問過我閨蜜啊！我唔會嘅，我唔會咁戇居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個男閨蜜咧曾經試過主動借錢俾我啊，我都唔敢要啊。咁可以問下佢老婆咯。係啊，你要分清楚呢一樣嘢噶嘛，我先借俾佢老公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要分莊閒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冇分莊閒啊，人哋個女朋友係莊，你係閒咋？你咁樣啦，你一齊連上嚟啦。你下個星期唔係你星期我聽日開播，唔係我聽日唔開播，我聽日搭飛機翻去嘅。你後日啦，或者再大後日啦，好唔好？後日你唔使去探你媽咪咩？要啊，咁咪係咯。要啊，因為我翻到去咧，我要陪下我老母啊，因為我老母都70幾歲啦。所以而家咁個問題，等於係我問我男閨蜜個女朋友借錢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要麼咧你就絕交，唔好再來往啦。見面咧就點下頭。如果你唔死心嘅，你對呢個男人咧餘情未了嘅，你就星期日嘅時候連上嚟，好唔好，妹妹？星期日一齊上咯，咁啊。咁一齊上啦，你好唔好？好，因為我時間都差唔多噶啦。好唔好啊？你覺得？佢俾咗好多機會佢個男閨蜜，男閨蜜唔上佢啫。反省下你自己啊！咩叫做三觀啊？三觀有問題啊！你我啲思想係好正噶啦，姐姐。佢有私心啊！你冇諗歪我啊！你明啊？我都話我啲性格係好似個男仔咁樣，我同啲男閨蜜處得好有咩？你有私心啊！人哋依家未結婚啊！如果人哋結咗婚啊，你咁樣嘅行為啊，都搞到人哋離婚啊！你我話俾你知，你嗰啲係年紀大咧，同我哋有代溝嗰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妹妹，你呢個行為咧叫做綠茶行為。綠茶行為，你而家呢個行動咧叫做綠茶行動，你個心裏邊就係中意呢個男仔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係唔會做呢啲嘢嘅。我為咗我自己男朋友也好，為咗邊個都好，我後邊咧幫你加個字落去表，冇錯。你啊為自己解釋啊，你就話我哋呢啲人係有代溝，你啊自己諗啦，你呢啲咁嘅行為啊，邊個啊會評論你，會幫你噶？企喺你呢邊噶，你諗下係咪三觀有問題咧？你係中意你閨蜜啊？講真啊，你認清自己個心嘅啫，你叫個女人上嚟試下啦。嗱，我唔拉你傾啊，因為11:15啊，我聽日咧就要。我今年先26啊，3年一個代溝，你諗下你自己幾多歲先得噶？我22歲，你26歲，我諗你都。你知唔知道啊？我40歲啦，就係見得嘅嘢太多啦，你一扮嘢聽得出嚟啊！邊個女人幫我老公買底褲買底褲？我唔打鳩就死佢啦！有一個日女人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西我都割埋佢出嚟啊，會唔會啊？有一個女人係有好大個代溝咯，係咪啊？有一個女人幫我老公買底褲，我奶奶。我姑奶啊，以前都係幫我老公買底褲噶，識咗佢知道佢有女朋友，識咗我之後，佢都唔敢幫佢買底褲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女人咧就好似一隻泰迪狗咁嘅，係咪？咁咧每個人咧都有領域嘅，就好似男狗公啦，同埋女狗乸咁樣。佢行起嚟咧，佢會見到自己領域嗰啲嘢咧，俾人哋咧霸佔咗咧，佢會好惡嘅。干擾啊！聞到味噶，狗公係即係我哋啲靚女咧係唔會嘅，聽唔聽得到啊？我哋會矜持啲嘅，堅唔堅持？我就矜持啦，我就唔知佢矜唔矜持啦。我都好男仔頭噶，我到而家差唔多60歲都仲去玩跳樓機啫，你就行山啫。我嗰班朋友啊，嗰啲男閨蜜啊，全部飲酒噶。我哋飲酒啊都有邊界感啦，唔通而家我就唔飲酒嘅，飲下酒，大家攬埋一嚿咩？我去玩跳樓機啫，同過山車啫。嗱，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姐姐，因為咧我聽日要夾柒路啦。如果你想嘅，你就星期日連咪連上嚟啦，好唔好？好嘅。好啦。記住連埋你男朋友啊！嗱，你諗清楚吓，如果你咁戇居嘅，你冇聯繫人哋就得噶啦。你真係叫咗你男朋友嘅，你就知死啦！我放你落去吓，你冇得你男朋友上嚟，唔係閨蜜啊，係男朋友啊。
係咁先啦吓，再見啦。嗱咁。